一馬喂，你有冇禮貌啊你啊嚇？冇㗎，你冇禮貌咁上下啦，係啊。既然你冇禮貌嘅，冇禮貌咯，點啫？真係要人哋咧做埋太多嘢，又唔係上鏡，又唔係靚，我望清楚啊！喂，八婆，喂，冇咩啦，你影我唔得咩？喂，得啦，夠啦。好啊，哇，一日驗咩啊？冇啊，話佢哋啲水貨客啊，超晒標又唔去㗎，係咪勁衰啊？話佢又唔去，你話係咪衰啊？你冇做錯㗎。係咪？佢哋都唔敢報警啦，喺度勁話報警，佢敢報警咩？講咗叫佢報好耐啦，又唔見佢報。香港就俾呢啲人累死啊！哇，係咪啊？有一個女人幾攞嚟。